凍佢先嚇。你聞到冇咗？都係打散啦，都唔係。即時打咧，即時咧係會唔見咗嘅。你掹到痛啊？點啊？冰一冰佢先。打完咧就冰一冰佢啦。等佢咧唔使咁平啊咁，因為打落去嘅時候都有少少痛。好，冰佢，好啦，呢邊搞掂。都話呢度一紮，你睇下冇曬先啦。呢度啊。睇下冇曬啊！頭先係好勁㗎，佢話冇曬啊。